OK，好嘛，翻嚟第二節啦。OK，咁啊，頭先都講咗台灣個疫情啊，同埋台灣個股市啊等等成咁。我其實都見到喺YouTube 裏邊咧，有個網友就 Chan Cam Fight 218咧，就問下即係對於台灣嘅指數，咁啊佢都係講咗啲歷史嘢咧，咁啊雷總都可以即係 comment 一下，即係我就應該未經歷過嗰啲時間。咁佢就話咧，台灣加權啊，之前嘅高位啊，係12,682點，已經有哇，咁呢個好耐咯，呢個80年代嘅事咯啱啦，我都未出世啦。咁啊，佢話喎。已經有30年嘅歷史啦，比我年紀啊仲大啊，但係就細過雷總。咁佢話咧，疫情前咧加權啊都係喺1萬點左緊波動，基本上咧大跌之前咧市場都係一片睇好，2萬點冇難度，不斷咁爆天量成交，當衝去到40%。我唔知呢個咩意思。當然，台灣今年經濟超級好，上市貴，公司利潤大增。如果唔係爆發疫情，真係唔知會升到去邊。呢啲情況真係可遇不可求。請問主持人們覺得會跌到幾多？因為啊，睇情況，台灣疫情應該會持續一段時間，直接買台股成本會比較高，但 ADR 嘅選擇又唔多。ADR 基本上都係得翻啲台積電啊、聯電啊、日月光啊、中華電信啊。如果長線投資，台積電跌到幾多可以買入？咁啊嗱，即係雷總唔使答住嘅，咁啊即係我都係 share 緊啲圖先啦，因為有圖係有真相啦，同埋可以揼下波鐘啊嘛。咁啊等陣先啦。OK，呢個咧就係即係台灣嗰個加權指數，咁啊我喺 Yahoo 裏邊就 share 咗出嚟啦。咁你見到即係啊呢度都 show 唔到30年啊，即係等我係咯，你呢個 max 都係，誒唔係喎，你好喎，未拉到，都仲未到啊，拉盡㗎啦 max 已經係，仲要去到8，誒冇咗，斷咗片， 97嘅喎，最多都係斷咗片，好出嘅喎，同我出世啱啊啱好冇 BNO，咁啊即係到我年紀啦。咁啊大佬冇辦法 ，Yahoo 都 show 唔到出嚟。咁啊嗱，不如咁睇啦。當然啦，即係今年嗰個，即係或者過去嗰一年嗰個台灣嗰個指數當然好勁啦。你諗下，即係之前哇我都唔夠 RAM。咁啊，即係上年嗰個3月2020年3月15號個低位就大約9000幾點啦。咁啊升到上去，即係最高其實去到17000幾點，咁啊都接近去到差唔多1倍啦。咁啊即係你見到啦，咁我特登 plot 埋係有個個 volume 喺度嘅。咁即係今次嗰個唔係鳩炒上去嘅，真係嗰個你見個成交係有配合喺度，係升咗上去。當然你話配合得夠唔夠呢個另話，但係你見到個過去即係哇，你真係慘到爆炸。其實大家都去過台灣旅行咧，即係當然人係好 nice 啊等等性，但係你見到 infrastructure 咧，即係我記得我細個又未去到好細個嘅，即係可能大學嗰時咧，我去台北車站。我心諗哇咁鬼舊嘅，同埋呢啲油站咧，咁佢最大嗰個即係油站嘅應該係中油啊！哇！我見到點解啲中油嗰啲入油嗰啲地方咁鬼殘舊嘅，大佬，即係除咗當然你去到101信義區嗰啲，梗係即係新好多啦。但係 supposedly 嘅，即係喺台北車站附近嗰啲地方啊，即係忠孝東路嗰啲，即係真係比較歷史長呢啲地方咧，就真係幾多建築物咧都係偏向比較溶溶爛爛咁，所以過去即係迷失咗，即係都成10幾年又我諗2000幾你話真係都有啲升幅嘅，咁但係即係個成交量其實都係好麻麻地。咁頭先嗰位網友係講得好啱嘅，即係成個台灣係我諗即係食到個勢，我諗當然都係即係要多謝 Donald Trump 嘅，因為我諗如果唔係 Donald Trump 都唔知道嗰個芯片嗰個重要性係咁大嘅。咁台灣又真係食晒成個芯片嘅，即係個產業鏈都好多設計咁，當然有啲啦。佢
咁但係即係主要就當然係嗰個晶圓代工，即係台積電啊，再加埋即係中游啲公司嘅，譬如封裝啊等等，成都係做得好成熟，真係自己確確實實係做咗一個即係產業鏈喺度。咁當然咧，頭先嗰位網友就話啊，因為疫情嘅原因咧，就令到咧即係台股係有個 correction 嘅。咁我覺得，喂，即係我唔知雷總係咪咁覺得啊？喂，都升咗咁多，咁即係回調翻一啲，其實都叫做合理嘅，即係借住個機會。同埋我一直好擔心咧，即係台灣嗰個問題咧，即係除咗一個 political reasons 係即係未必可以計算放得到落個 financial model 之外咧，咁其實我都好擔心台灣係缺電。咁啊，你見到即係呢幾日其實係發生過係咪515大停電啊？跟住517又發生停電，停一停啊嘛。咁啊，喂，好大鑊嘅喎！你係以一個即係叫做幾發達嘅城市咁樣成日停電，你知以前我哋可能即係可能90年代咁，當即係珠江三角洲嗰個即係嗰個工業係即係非常之蓬勃嗰時候，咁可能有時都會停一停電等等食。咁但係相對起嚟之後，即係你見到即係喺中國嗰個 infrastructure，即係有好有唔好啦。大家都知道，因為即係一啲地方官員咁，你需要一啲政績㗎嘛。咁你所以起公路啊，起一啲係 tangible 人哋可以見得到嘅嘢咧，其實都好落力咁，又好揼錢咁去投資啲 infrastructure，咁導致到成個supply chain 啊，或者個電力嗰啲發展咧，其實都唔太差嘅。坦白講，即係已經少咗好多之前話嗰啲咩停電啊、咩5燈10熄啊嗰啲，我真係近呢10年其實好似都冇乜點聽過，唔會話咩。今年好似之前有比較大規模嘅停電咧，之前就話懷疑係即係因為同澳洲關係轉差，所以冇入口澳洲煤，咁嗰陣時係停過一輪。咁但係嗰陣時其實都有睇過，即係澳洲始終佔嗰個煤嘅入口又比較少啦。咁我記得嗰陣時都係個別地方一啲即係可能係一啲維修同埋係嗰個煤嗰個價格嘅定價機制，令到有好多即係發電廠可能都基本上唔想，即係可能佢夾硬去發電嘅話，可能會蝕錢，所以就冇去發電。即係呢個機會，即係唔係個 infrastructure 嘅問題，而係嗰個價格即係可能係電價同埋煤價嗰方面嘅一啲定價嘅問題。咁所以即係似乎都係即係如果個能源個供應啊，或者即係嗰時你知啦，又有冬天嘅問題，咁可能喺蒙古或者北方即係產煤未必又出得到嚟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因素，唔係話佢個 infrastructure perfect 咁，但係即係但係相比起今次台灣嚟講咧，即係台電即係有啲比較係即係一啲政府擁有嘅一啲公司咧，即係譬如之前台鐵嘅問題啦，又有個管理不善導致到有2次大嘅意外啦。台電又係即係講埋啲理由，我覺得都唔好信服，即係話因為人為錯誤而導致到係即係個發電嗰個問題係差咗，就成日講幾次都話因為唔係個發電嗰個量嘅問題，而係個人為錯誤，但係我唔覺得好信服，因為即係冇理由係咁樣停電，同埋即係仲要你知道啦，因為即係311大地震，即係日本之後，咁成個台灣嘅民眾，包括即係呢家在位嘅民進黨，都係即係偏向比較反對一個核電嘅。咁如果你仲要係唔去發展核電嘅時候，你即係其他嘅又啱啱今次台灣又缺水，導致冇水力發電，咁即係都好大問題，好麻煩。咁所以即係其實台灣，如果你再要吸引好多即係 ASML 啊，或者一啲即係比較龍頭級嘅企業係嚟到台灣設廠嘅話，喂，你啲電力唔穩定係對於個生產真係影響好大㗎嘛。你都唔好話民眾會混亂。咁所以咧，即係台灣其實都唔係話完全即係完全冇晒問題，一次即係一片咁樣光明又唔係。咁但係個股市就個事實就係真係回咗落嚟。咁我再睇翻嗰個權重股啦。咁啊呢個就係即係截至5月嘅時間，呢家嗰個加權指數嗰個龍頭指數嗰個市值嘅比重啦。咁一直最多當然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台積電啦。咁啊跟住就聯發科呢
你見到嗰個 difference 咧都真係細，即係個差距大得好交關。即係台積電係佔成30%，都應該同地，即係似似地係即係喺韓國個股市，即係三星係佔差唔多2-3成嗰個即係嗰個指數嗰個權重比較。咁啊，第二隻都去3.5% 聯發科，咁仲要聯發科都升咗幾多上嚟先係去到3.5%，咁所以即係都係個差距都真係相當大。鴻海就3%，咁啊啲即係一啲工業股，台塑化啊、電信股中華電啊、台達電啊、聯電啊等等性，即係相對嚟講咧都係即係細好多。咁啊，再有啲即係好 fragmented 嘅就係譬如啲金融股啊，中鋼其實都升咗好多㗎。咁啊，即係唔同嘅大立光啦，之前嘅股後都跌咗好多。咁所以即係之後嗰啲咧就基本上係非常 fragmented。咁所以即係成個台灣我覺得係頭先講得好啱嘅，好多我即係 subscribe 咗一啲即係睇翻台灣股票嘅 apps 咧，都係見到我冇一個好科學嘅統計啦，但係成日都係見到啲公司話佢就又係破咗好多年或者一個歷史嘅一個即係盈利嘅一個表現。咁我諗由上年即係一個比較低位去到即係依家。即係之前17個高位咧，其實一定都係 price in 咗好多嘅呢啲盈利嘅喺裏邊。咁投資台灣嘅股票嘅問題一直都係嗰個詬病嘅，就係我之前都介紹過啦。如果大家真係好想直接係買一隻台灣嘅股票嘅話咧，你唯有係即係喺香港嗰間即係台灣最大嘅 K 字頭嗰間買，咁你先可以直接可以買到台股。主要係呢個比較方便啲，咁當然你好似雷總咁有錢有 PB 咁呢個又另計啦。咁啊，即係ADR 咧嗰時其實我想即係叫做買少少呢一個聯發科，咁但係咧聯發科咧都好似係冇呢一個 ADR，咁所以即係都好難 track 得到呢啲公司。你諗聯發科都即係因為我初時覺得個 Qualcomm 即係比較差啲，即係。會比較比下嚟嘅時候，咁聯發科會唔會係即係有機會可以即係再爬頭多啲？咁想係即係可以 track 得到呢樣嘢，但係都冇辦法，基本上冇乜 ADR 可以選擇得到。咁我唯有你係真係要買晒成個 ETF，即係台股先得。咁嗱，雷總，你覺得即係如果台灣個指數其實都靜咗一段好相當嘅時間啦，上次嘅高位咁啊，頭先個網友都講過話係即係30年前嗰個高位。咁嗱，講真勢頭嘅嘢，即係台灣都，我覺得唔係即係鳩炒嘅，係即係有啲係 fundamental 係即係相對嚟講係頭先我講啦，盈利係真係即係帶動咗好多嘅，同埋似乎即係國際嘅焦點都放咗喺台灣裏邊，同埋大家重新係覺得半導體個重要性係好高嘅。咁但係你覺得即係台灣嚟一直你好似之前都冇乜建議大家去投資台股，因為可能又未必你杯茶咧，因為升咗咁多。咁但係如果以台灣嘅股票，你覺得係咪新興市場嗰方面你一直都比較覺得睇好少少？台灣你覺得如果跌咗落嚟，會唔會可以考慮下咧？嗱，首先台灣所謂叫跌咗落嚟嘅話，咁當然你話由17點，梗係叫跌咗落嚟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就算而家叫跌咗落嚟嘅話，咁其實呢個都只係講緊係2個月之前嗰個水位咁樣嚇。咁係咪叫做即係如果你講調整嘅話，係咪已經叫做一個即係適當調整咧咁樣？其實即係我想即係講翻少少咧，即係補充翻少少，即係台灣個股市我又唔可以話佢係唔健康。又或亦都唔可以話佢冇一個即係基本因素所支撐啊。咁因為其實如果你睇呢個數據嚟講嘅話，即係企業嘅盈利啊，即係台灣嗰個出口嘅數字嚟講嘅話，咁其實在都係即係支持嘅嚇。甚至乎咧，我亦都見到一啲即係證券行啦嚇，咁一啲分析員嘅講話嗰個 channel check 啊，即係講緊佢嗰個 order flow 啊之類嘅話，其實嚟緊都係爆晒。咁當然呢個亦都好明顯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今年以嚟嘅話，其實晶片係缺得好緊要嘅嚇，咁所以就無論價格啦，無論係即係嗰個即係付運嚟講嘅話，都出現一個即係非常之長嘅一個 delay 咁樣，咁所以即係好明顯地呢個即係其實嚟緊嗰個 order flow 咧，基本上都應該係差唔多叫做即係落袋已經係即係差唔多叫 guarantee 咁樣 OK，咁所以即係從呢啲數據嚟講嘅話。
你可以講係即係叫做即係正面嘅呢樣嘢係。只不過我想即係補充翻兩個睇法咧，就係咁同埋呢個我而家呢個睇法其實純粹係個人睇法啦，呢個絕對唔代表我哋公司嘅任何立場啊。即係如果知嘅話就知啦，如果唔知嘅話咁樣更加就講一講呢個絕對同公司嘅一個 view 冇任何關係。呢個只係我自己一個 view 呢個有個嚇。OK， 咁第一就係其實台股近期即係呢個咁嘅比較錯幾嘅情況咧，其實當然。你可以有好多嘅原因啊，包括頭先Eddie所講啊，即係停電影響啊，之類咁樣啦嚇。咁但係咧，亦都見到有啲報道咧，就係話其實喺過去呢一年咧，其實好多散戶咧係做咗都幾大量嘅一啲即係槓桿式嘅投資啊。咁其實呢樣嘢都唔係淨係台灣嘅啦，其實即係喺美國嘅情況，我哋過去都講過啦嚇，即係一啲 crypto 啊、EV 啊，即係阿 KO 亦都講過兩次，起碼2次或者3次啊，即係呢個 SPAC 啊嗰站咁樣，其實都好大量嘅一啲散戶透過一啲槓桿式嘅工具啦，投資喺呢啲即係比較次嘅板塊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點解？譬如話近期譬如話琴日crypto 咁，其實都好多報道話，其實都因為好多係剁頭啊。頭先阿 Eddie 第一次嗰陣時講話即係呢個亦都唔少人喺 crypto 嗰度賺咗唔少錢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但係琴日嚟講嘅話，亦都似乎我睇到就係都唔少人喺琴日嚟講嘅話都蝕咗唔少錢啦，因為即係似乎好多都被剁頭咗啦已經嚇咁樣。咁其實台灣喺過去一個禮拜嚟講嘅話，其實似乎我睇嘅一啲新聞嚟講咧，亦都見到唔少一啲即係高槓桿嘅散戶都被剁頭咗咁樣，所以出現咗比較大嘅震盪。同埋另外一個考慮點咧係乜嘢咧？或者我見到嘅一啲報道咧，就係如果你睇譬如台灣嘅一啲半導體企業嗰個 order flow 咧係好勁，即係絕對係勁，因為即係根本上已經缺貨啦嘛。咁所以因為你缺貨嘅關係咧，就令到咧啲buyers 咧就更加係 step up 嗰個 buying 嚇，即係直情搶到咁樣添，或者直情可能係甚至乎即係嘗試係俾個 premium 去打尖啊之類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同一時間咧，我都見到咧有唔少一個叫做 overstock 嘅呢個情況或者啲 orders 咧，或者啲落啲訂單咧係即係比平時嘅訂單係多1倍嘅訂單咁當然即係嘗試去 secure 即係coming 嘅嗰個供應量之類咁樣啦咁所以亦都即係呢個亦都要即係小心啲啦，因為其實如果淨係信啲 analyst 嘅即係所謂叫做stock tick 或者 channel check 嘅話咧，係佢哋見到個 order 好勁冚冚聲咁樣。咁但係當中冚冚聲會唔會都涉及到有一啲即係double order 咗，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 step up 咗嘅 order 咁樣咧咁呢個情況嘅話，即係如果你喺一個情況係 normalize 嚟講嘅話咧，其實應該會係慢慢會即係有一個即係ease down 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呢個都要小心啲，即係會唔會係可能已經 price in 咗有呢個咁嘅即係 overstocking 嘅一個趨勢咧咁樣咁即係始終嚟講嘅話即係阿 Eddie 講咗我嘅即係最大嘅 concern 就係貴即係呢個 unfortunate 嚟講嘅話，呢個係我嘅一個即係脾氣咯，個人脾氣咯即係太過貴嘅話我實在都係買唔落手。即係我覺得冇嘅，我成日都講呢句，即係我成日都係自語一句就係話冇嘅，錢唔一定全部都賺晒嘅。呢個唔賺咁咪睇下有冇第啲地方賺錢咯咁即係總之就話即係呢個錢唔係我嘅嗰杯茶咁解啫。呢樣嘢係咁，所以台灣嚟講嘅話，即係我都仍然係講嗰句。同埋一樣嘢咧，即係 Eddie 我都同意就係話咧，嗰個政治嘅不明朗咧，其實係你係好難去即係計算落去一個任何嘅 pricing model。而台灣嚟講嘅話咧，你可以話即係有美國喺後邊撐住，有乜嘢即係政治風險咧咁樣即係我諗呢個就係最難 price in 咯就係當你坐定粒六諗住有美國撐腰冇問題嘅話，咁但係你即係總係冇辦法去估計，可能有某啲國家係發狼戾嗰隻 ，OK， 即係唔理你3721話知你咁樣我就係咁樣總言之，我覺得佢係我國土一部分咁樣 ，OK， 咁就做嘢咁樣咁呢樣嘢即係點樣 price 咧？之前都諗住有美國有
就國際社會撐腰，香港都唔會變到而家呢個咁嘅天堂噶嘛。結果香港而家都係變咗依家咁嘅樣啦。咪咯，即係同埋你都唔好忘，即係我近期都見過，好似有一個即係台灣方面定係美國方面軍方方面做嘅一個即係 simulation 咧，就係話咧，如果真係某大國想要喐嘅話，台灣基本上係冇辦法，唔好話以捱2日啊，OK 啊，即係基本上嚟講嘅話，可能幾個鐘就已經係冇得玩嘅，已經係啊，因為實在即係大家你知明白，而家嘅現代武器嚟講嘅話，OK 即係要喐嘅話，即係何其快咧，老實講。而台灣同某大國之間嗰個距離嚟講嘅話，基本上就係即係只要係日頭好啲嘅話，基本上已經係企喺個岸邊已經望到對面嘅，已經係即係嗰個咁嘅即係 proximity 嚟講嘅話咧，係一個都你即係除非你美國係有支艦隊成日駐守喺呢個即係海峽嘅啫啊！如果唔係嚟講嘅話，基本上係即係救唔到嘅，呢個係一個係即係你只係一個阻嚇性。即係好多唔同嘅軍事分析啦。咁啊，你話係究竟係即係打唔打得到？即係幾個鐘頭內打到啊？定還是係真係美國嗰邊係可以有能力防住咧？咁呢啲就我哋唔係軍事專家，我哋就唔知啦。但係咧，我只係一個覺得咧，就係話就算唔係話佢即係大國贏緊，咁但係大國你唔能夠排除佢試噶嘛。咁佢淨係試你都已經大鑊啦，即係所以即係台灣呢個股市係我諗呢個係最大嘅隱憂咯。同埋我相信有句説話咧，即係中國人所講嘅説話咧，都頗有智慧，就係呢個壁虎跳牆呢樣嘢，就係即係而家中國要發展即係佢哋嘅自主科技啊，咁所以呢樣嘢係一個唔能夠倒轉嘅一個即係政策。咁如果係外面嘅國家一路係圍住佢，唔俾佢即係得到呢個技術發展嘅話，咁佢就一定會想盡辦法要獲取呢樣嘢。咁向邊邊獲取咧？咁樣咁啊，即係我諗大家諗下啦，呢樣嘢係 OK 好。咁啊，第二時間夠，咁啊翻嚟再傾。好。